你知唔知啊？而家發拍商鋪咧根本執唔到漏啊！點解？一幫新手過嚟湊熱鬧，亂咁嚟。嗱，唔睇你係真係唔知。而家咧每次開拍，一有人吹雞咋，後面梗有唔驚死嘅。你加一時啊，我又加一啊！呢個場景好似咁熟咁噶。點知啊？最後係自己一槍嗌爆咗。哎呀，我真係暈啊！仲話拍個市場最低價添。望咩啊？飲啦你！嗱，呢個都未算最陰功嘅，最衰嘅係咩咧？你出價嗰陣時咧，點知冇人跟喎？哎呀，真係仆街啦！想唔要？你賠得起保證金，仲有下次拍賣嘅差價，咁冇所謂啊！唔係嘅話，留翻俾你嘅就係冇人要嘅賣剩蔗。咁當你以為拍咗落嚟有4個幾點啦，都 OK 啦。你試下重新出租睇睇，租金唔降啊，根本都冇人 L 你啦。真的假的呀？咁啊，明明市面上咁多二手商鋪可以揀啦，又平靚正添，點解仲有人去爭呢個發拍網咧？無非就係3個心理作祟。第一，起拍價低，硬係覺得咧自己係天選之子，萬一啊人品爆發，俾我自己執到個寶咧，係嘛？咁第二就係從眾心理啦，睇到咧有人搶，你覺得呢個鋪肯定好嘢啦，點知收田冇人耕，耕開又有人爭啦。第三，迷信呢個明碼實價，覺得公開競價搶到嘅肯定係最低啦，唔會做水魚啦吧？但係啊，完全忽略咗呢個產權糾紛啊，仲有啲稅費嘅呢啲隱形成本啊，甚至有啲人仲未搞清楚呢個究竟係司法拍賣啊，定係商業拍賣？商業拍嘅話，只不過係烘托氣氛嘅變相賣鋪嚟嘅啫。真的嗎？諗真啲啊，二手鋪可以實地睇鋪，可以劈價，仲可以摸清真實嘅租客同埋租金。比起呢啲而家嘅發拍盲搶，靠譜10000倍啦！嗱，你又點樣睇而家發拍商鋪呢？歡迎喺評論區留言俾我。